Whoop, sorry, my bad. Hello，歡迎返嚟 Azuki's Toy 開箱頻道。咁今日我哋會講 MMS497燒盒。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啊，咁先可以睇到最新嘅影片。咁封面設計方面啦，咁佢就係 Ant-Man and the Wasp 嘅系列嚟嘅，咁就同 Avengers Endgame 會唔同啦個通。咁佢主要就係紅色為主，咁中間就好似有隻 Ant-Man 向前跑咁樣嘅。咁背面都係一啲基本嘅資料啦。知佢個盒嘅字咧，都會係一種好似以前嗰啲閃卡咁嘅效果字喺度嘅。好，開箱，咁基本上都好期待個頭雕噶啦。咁開盒模式就會係一種向上拉開嘅蓋啦。咁入邊基本上同膠版 Iron Man 入邊都係一樣噶啦。咁就有 Cast and Crew 嘅紙喺入邊啦，好多 JC 項。終於見到真身啦！咁除咗 Ant-Man 自己本身一隻之外啦，咁仲有啲配件嘅，咁轉頭就會逐樣咁慢慢介紹。咁不過都係忍唔住要攞個頭雕出嚟望望先。咁其實佢有另外一個玩法嘅，咁喺片嘅後段就會介紹翻噶啦。好，咁我哋拎出嚟睇下先。好，咁我哋睇睇 Ant-Man 主體方面啦，咁就主要會係紅色、黑色同埋銀色呢三隻顏色嘅。咁呢套係 Ant-Man 第3套嘅戰衣啦。咁紅色望落去就會有一種金屬感，會靚靚地嘅。咁上面會有啲花紋啦。咁 Hot Toys 今次其實都算做得似㗎啦。咁除咗係個身形方面偏瘦之外啦，個發光頭其實都做咗有個真人眼喺入邊嘅。咁不過就有啲朦朦地。咁可以留翻 comment 話俾我聽，你哋嗰啲係咪都係咁啦？咁心口佢就有種好似肌肉膠咁樣嘅，就好似 PS4 嘅蜘蛛俠一樣。咁腰帶同埋背脊、頭盔部分其實都做得唔錯嘅，都跟足電影。係啦，咁電池位置啦，咁其實你睇我一推就推到個殼出嚟㗎啦，咁就唔好夾硬掹佢。咁開咗燈之後，其實隻眼會更加明顯啦。咁裝上其實我覺得成隻睇落去都好型嘅。終於到咗真人頭雕同埋配件部分啦，咁我哋可以睇睇個頭啦。咁其實真係幾搞笑嘅個頭。同埋好難有人會做到呢一個淨係露上邊嗰棚牙出嚟，係有啲難嘅。但係其實如果你遮住佢個嘴嘅話呢，係都幾似嘅。咁轉頭會教大家點樣玩呢個頭最好啊。係啦，咁整體真係好搞笑。好，咁就到呢度換頭部分啦。咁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咁就將所有配件拆開啦，然之後就將個頭直接掹出嚟換翻個真人頭上去就得㗎啦。今次嘅配件入邊就有一個連接背部嘅，咁嗰嚿就係扮頭盔收埋咗之後，或者叫摺疊咗之後，喺背部呈現嗰個樣啦。咁佢就係攝落去背脊嗰個位嘅啫。係啦，咁基本上換頭就完成咗㗎啦。每日望一望佢，個人都開心啲。咁玩嘅時候就小心啲啦，個頭雕就唔好刮到落去條頸嗰個位。咁如果唔係就可能會甩色啊。其他配件就包括有小 Ant-Man 啦，咁可以睇到佢啦，上色方面其實都油得好靚嘅，咁就同之前嗰隻相比，咁雖然我就冇，咁但我都係攞圖去睇一睇。係啦，咁之後就係 Pin Particle Disc 啦，咁藍色咧就係放大，紅色就係縮細。咁雖然配件好細啊，咁但係佢都做得好精細嘅。咁做得最靚嘅配件咧，我覺得就係呢個實驗室大樓嘅縮細版啦。咁可以睇到其實佢每個位都做得好仔細，咁佢轆嗰度都係做咗一個可動式嘅滾輪啦。咁所以你其實係可以當車仔咁玩嘅。尤其是上面啲天線佢用咗軟膠啦。唯一美中不足就係佢嗰個扶手嘅手柄位啊，係要成嚿掹出嚟，然之後直接換上去嘅。如果佢可以直接向上拉出嚟嘅話呢，咁我諗相信就會好好多。係啦，俾 Ant-Man 揸下先。咁除咗呢啲配件之外，咁仲有一個 backdrop 送咗嘅，咁不過真係太大張啦，咁應該都冇乜位擺佢。咁地台方面呢，佢就用咗 Endgame 嗰隻地台六角形嘅，佢會唔會再出隻 Endgame 版呢？好，可動方面啦，咁佢今次個膊頭位嗰件甲呢，就可以直接掹出嚟嘅，咁佢就魔術貼嚟嘅。
咁都係一樣啦，唔好大力掹啦。咁如果唔係嘅話，就應該好快會壞噶啦。咁隻手都係一樣嘅，水平線向上90度冇問題。做完造型之後就即刻吸翻佢啦。係啦，手踭位嗰度都可以向上咬到好高位置，但係小心呢一個位，因為我好驚佢會甩出嚟啊。咁我哋試試隻手究竟可以咬到幾盡啦。咁記住向上咬嘅時候就撳一撳住佢手踭嗰件夾，係啦，咁向上拉，咁就要俾少少力嘅，咁大概可以拉到呢個角度度啦。咁手部嘅可動性都算唔錯嘅。咁我哋睇下隻腳先，打橫拉一字馬就冇可能噶啦，咁大概去到呢個位左右啦。咁玩隻腳嘅時候就要小心啲啦，咁因為佢條腰帶嗰個位就要向上褪一褪，如果唔係就會刮花條褲啊。咁所以一定要向上掹一掹先，咁然之後隻腳就可以盡情咁咬啦。好，咁我哋可以整一個射門動作都冇問題嘅，係啦，隻腳就可以都咬到幾高下嘅，爆地冇問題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其實戴頭雕同埋戴頭盔嘅分別嘅。咁當然啦，頭雕真係好好笑，咁但係如果轉翻頭盔嗰陣，就會有一份型嘅感覺喺度嘅。幾時先可以去旅行啊？好啦，咁正確嘅頭雕使用方法呢，我建議就係換一個素體啦。咁當然俾一啲好特別嘅 pose 佢啦，真係好有喜感。咁以前都會帶隻 Glue 出街影相啦，咁而家有咗佢之後呢，咁應該都會拎佢出去㗎啦，因為真係好好笑。除咗頭雕係比較特別啲之外啦，咁其實整體佢都好跟電影咁去做嘅，可動性冇問題啦，咁同埋基本上顏色上都好靚嘅。最緊要就唔好俾佢頭雕限制咗你啦。要笑多啲啊！好，咁多謝大家支持啦，咁記得介紹俾多啲人睇啊！拜拜啦〜